到不等式啦。不等式其實基本上即係等同方程式，即係等於 equations， 所以計 inequalities 係絕對冇難度嘅。但係有兩樣嘢要注意嘅，依家即刻講俾你知。首先我哋睇呢題問題，咁呢題問題咧就係 given 咧一個嘅 given 兩個 inequality 啦，然之後我哋一咗佢 ，OK。咁首先咧我哋咧當每一條 inequality 係 equation 咁去 solve for x 先，咁就得噶啦。然之後咧到最尾夾埋佢就係個答案啦。但係夾埋佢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留意呢一個 keyword 啦，就係or啦。咁有陣時咧就會係 and 嘅，如果你 and 同 or 調轉咗咧，咁樣咧就會引嚟咧錯嘅答案㗎啦。OK， 所以咧呢個係其中一樣要注意嘅嘢，到最尾先同你講。OK， 咁首先咧睇咗點樣 solve 呢題即係 inequality 先。OK， 就係1減 x over 2大過等於4，係咪？咁其實咧就係其實你可以當呢個等於 sign 咁去 solve 嘅啫，當係 equation 咁去 solve 嘅啫。所以咧就1減 x 係大過等於呢個係除2啊嘛，調咗過嚟咪乘2咯，所以咪4乘2就係8。OK， 但係喺呢一度你就要小心啦。有啲好太過聰明嘅同學咧就係咧跳 step 啦 ，x 咧就係即係大過等於1減8咯，咁咪係答案咯，咁就拜拜錯咗啦。因為呢個係 inequality 嚟，所以你一定要逐啲嚟，因為牽涉到咧，如果你兩邊都係成個負號嘅話咧，你呢個嘅 inequality sign 你就要調轉方向噶啦。OK， 所以咧我哋咧逐啲嚟，我哋咧要 isolate x 啊嘛，所以呢度係負 x 大過等於，咁呢個係左邊係正1啊嘛，調咗個係咪負1咯，所以咪8減1咯，係咪？所以負 x 係大過等於8減1係7。OK， 然之後精彩嘅地方就喺度啦。咁因為我哋要有個 x 喺左邊啊嘛，所以我哋兩邊都要成個負號，係咪？如果但凡記得啦，但凡兩邊都要成個負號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大過等於3就要變做細過等於3，即係個鱷魚嘴咧就要調轉啦，即係個鱷魚嘴咧要變做細過等於啦。OK， 因為你兩邊都係成咗個負號嘛，所以 x 咧係細過等於負7。OK， 跟住之後到第二題，inequality 7加5x 係細過等於負3，係咪？咁呢題咧冇乜難度啦。OK， 咁 5x 就係咧細過等於負3，左邊係加7，變咗嚟就係減7。OK， 所以 5x 係細過等於負10。嗱，咁喺呢個 case 咧，由於我哋唔使兩邊都成個負號，因為呢度淨係移個負5，淨係移個5過去啫，即係呢度乘5變咗除5啊嘛，所以咧呢個鱷魚嘴係唔需要調轉個頭啦。OK， 咁呢度就係所以 x 咧就係等於呢度個5係乘啊嘛，調咗個係除咯，所以係負10除5，x 咧就係細過等於負2。OK， 咁我哋 get 到呢兩嘢 ，x 係細過等於負7，x 係細過等於負2，咁係 or 嘅。OK， 呢度 or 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其實咧就畫個圖出嚟啦，畫個 number line 出嚟，所以咧就係負7、負6、負5、負4、負3、負2 ，OK， 負1 ，OK， 咁呢度 x 係細過等於負7咧，我哋咧呢度係因為係細過等於啊嘛，所以係實心啦，咁樣。呢一橛就係呢一題 inequality， 到呢一橛就係負2啦。OK， 因為細過等於，所以都係實心，就係呢一度。OK， 咁而 or 咧 ，or 意思咧就係咧，是但有一個咧係 true 嘅話咧，佢都係 true 噶啦。OK， 即係呢度是但一個着咗嘅，佢都係可以要埋佢噶啦。OK， 要埋佢。OK。咁呢度細過負7呢橛當然要埋啦，因為兩個都着咗啦嘛。咁or就係一個着咗或者兩個一齊着啊，都要埋嘅。所以到最尾咧個答案咧就係 x 細過等於負2，咁樣咧好明顯個答案就係 B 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